喂，嗱，我哋未上機啦，而家我哋就因為咧，平時好多僱主問我哋點解我哋要特登飛過去菲律賓，嗯，你答下點解？因為咧，我哋要確保學校嘅質素，係啦，我哋要親身去睇下學校教緊啲乜嘢，佢哋教嘅嘢究竟係咪貼合我哋香港人嘅需要？係啦，因為我哋平時同姐姐 interview 咧，其實我哋係透過一個電話啦，over the phone 去到 in 㗎嘛，咁我哋都要去到親身去到菲律賓學校嗰邊去到睇下，哦，真係個姐姐平時係點樣 training，或者啲姐姐嘅質素係咪真係 OK 咧？因為我哋都想揀最優質、最好嘅姐姐俾香港人。因為其實除咗佢哋平時對住鏡頭 interview 之外咧，我哋去到親身就可以睇下佢哋喺度等候啊，或者係做其他嘢嘅時候，佢哋嘅表現係點？到底佢哋係咪真係切合香港人嘅需要咧？咁同埋我哋可以睇翻啲學校啦，佢哋個本身佢哋嗰個 training 係咪真係貼合我哋而家家居嘅需要咁樣？所以我哋就點解都會抽時間飛過去？係啊，多謝你今日解答咁多個僱主嘅問題啊！好多謝你接受我嘅訪問。